唉，K.E 呢對鞋咧，行山落斜頂趾啊，所以咧我就嚟試下用呢個防抽踭綁鞋帶方法，幫唔幫到手先？最後嗰一格我哋掹咗出嚟，跟住咧就反穿返落呢個窿度，係啊，咁樣做成一個窿仔，呢邊都係啦，照板煮碗，反穿落呢度，製造另一個窿仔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將呢條穿過去呢個窿仔嗰度咯。咁呢個都係啦，反穿過去呢個窿仔嗰度，跟住呢種方法咧就可以防抽踭，即係跟住你平時綁鞋帶咁綁啫嘛，咁咯，平時綁鞋帶咁綁咯。但係呢種方法咧，就我之前試過係防抽踭，即係等你隻腳唔會向前衝咯。唉，測試睇下得唔得先？唉，即係用呢個防抽踭鞋帶法走咗去行山測試，不過好似都係差唔多，冇乜大進步。